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今節嘅天氣節目，我係岑奕琳。受到東北季候風嘅影響，我哋今日風勢都比較大，強烈季候風信號現正生效，大家就要提防大風大浪所帶嚟嘅危險啦。而喺衛星雲圖，我哋見到沿岸地區嘅有啲雲層所覆蓋，但係喺晏晝嘅時候，由維港望出去，啲雲層都相對比較薄，我哋都見到唔少嘅陽光。氣温方面，好多地方嘅最高氣温上升到31至32度左右。而喺雷達圖，我哋見到香港南面不時有啲雨區所發展，我哋預期呢啲雨區有機會影響到我哋。所以詳細嘅天氣預測會係大致多雲，有幾陣驟雨。聽日短暫時間有陽光，氣温介乎27至31度之間。風方面係吹和緩至清勁嘅偏東風，初時離岸及高地吹強風。我哋預期呢幾日東北季候風會繼續影響住廣東沿岸，同時喺電腦預報圖我哋見到受住一個廣闊嘅低壓槽影響，南海中北部會有啲雨區所發展，所以展望方面，我哋預期之後嘅2-3日依然都係短暫時間有陽光，亦都有幾陣驟雨。去到下週初就會漸轉大致天晴。多謝大家收睇今節嘅天氣節目，再見。